咧就係2025年嘅11月13號。咁今朝咧就嚟到呢個 Fort Lauderdale。咁咧而家咧就大概係朝頭早嘅，頭先琴日校鐘即係6點3左右啦。咁咧而家咧就係要埋岸啦。咁頭先咧就去咗buffet嗰度，咁啊當然大家就好踴躍咁樣去食埋呢個早餐先至落船啦，係咪？正所謂食得就唔好嘥啊嘛嚇。咁而家咧就慢慢咁樣係入咗呢個碼頭嘅範圍，咁好得意喎！喺度無端端喺呢隻巨型嘅遊輪隔離咧，就有間啲屋仔咧，就有個咁嘅沙灘仔咁樣。咁呢度有個塔唔知係乜嘢啦。咁頭先見到嗰隻咧就應該係派得波，唔知點解係會向另外一邊可能去接其他船啦。咁咧而家就見到一隻好似 Disney 嘅船喎，睇下先。跟住呢隻咧就應該都係 Princess。睇到個 logo 啊，有個 Princess， 咁都好似都幾長下，應該比我哋都大。不過聽講好似所有 Princess 嘅船咧都比我哋呢隻大，甚至有一隻係所謂佢嘅 sister boat， 叫即係呢個 Coral 啦。咁嗰隻 sister boat 就叫做係Island 嚇。咁都係只得9萬零噸嘅啫。咁咧，但係呢隻仲細過嗰隻 Island 少少嚇。咁但係就所以咧，所有 Princess 見到嘅船咧都細過我哋嘅。好，咁啊，岔開咗話題啦。咁而家咧就見到咧 Disney 嗰隻故事，哇！燈光火著喎，真係無論係嗰啲 cabin 啦，同埋咧喺上邊嗰度咧，都好似係好熱鬧咁放緊啲嘢嚇。咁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隨咁樣咧，即係咪要泊入呢個碼頭咧？咁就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船尾嗰度咧，就應該會睇到下啲類似日出嘅嘢嘅。咁而家就係啦，一出嚟 Open Deck 15樓呢個室內泳池對開嘅地方咧，就見到有啲都幾特別嘅嘢。咁啊，影下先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咁而家就準備去船嘅後邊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嚟到船尾啦，就睇翻頭先呢個應該係一個類似船景餐廳咁嘅物體啦。咁咧後邊咧，的確咧係開始係天光啦，都有啲係咪叫曙光啦？咁今朝嘅日出咧，就我哋睇咗好似係6點7咁上下，而家6點4，咁所以咧應該個太陽咧都係出緊嚟。咁唔知佢而家係諗住泊邊咧？佢係咪諗住將隻船轉咗去嗰邊之後，跟住要褪去而家我哋紅色呢度咧嚇？因為好似都係咪有啲人喺度 get ready 去迎接我哋定係點咧？都唔係好清楚。睇下先。好啦，咁而家繼續去掃呢個碼頭啦。咁咧呢度咧就見到一隻係 Celebrity 啊，有個大 X 喺個船上邊嘅。咁都係咯，就係好似好多 balcony 咁喎，係嘛？睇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似都成9層 balcony。咁我唔知啦，我未坐 Celebrity 啦。咁如果佢救生艇嗰層係7、8樓嘅話，咁下邊有2、3層。咁跟住90積累傾1、2、3，係咯，都有成6、7層嘅喺上邊，就係7層嘅船。咁係咯，所以都幾大隻。咁呢度又有一啲嘅熱氣喎，好似真係好似想褪喺後邊咁喎。我而家係微咁樣開始向後褪啦。咁咧，而家又見翻呢隻 Disney 嘅船咧，即係證明咧，我哋頭先咧係向緊我哋而家熒光幕右至左啦。咁而家咧就停咗啦，咁樣開始 back in 去翻我哋要泊嗰個位啦。咁咧而家亦都見到呢隻係Princess 喺嗰度。係啦，就正如我頭先咁估咧，就睇嚟就係想 back in 落呢個啦。咁而家又見到有架車啊咁咧，咁應該都係準備去迎接我哋嘅到埗。咁係再加上好似周圍咧都冇其他位啱我哋泊船，所以應該就係呢個位啦。
咁今朝咧就係啦，好早醒咗啦，咁都自然醒嘅。咁就咁啊buffet好多人，咁我諗住不如用下佢。雖然我冇俾20蚊去坐4個鐘嘅 Century， 其實而家呢度咧係即係人影都冇隻，鬼亦都唔見嘅。咁咧我就攞咗啲簡單嘅早餐，咁就嚟呢度去睇下，本來諗住睇下日出啦，跟住而家又睇下佢埋站啦，因為佢係 suppose 咧就7點鐘拍岸嘅，咁而家就係6點4，咁而家褪得埋去，再要拉下繩啊，跟住又要唔知點樣清關啊，佢成日都會廣播寫話we have clear with the local authorities to let the passengers get off the boat 咁樣咯。點解講變咗台灣人講國語唔好理啦，總之就係啲即係有口音嘅英文啦。咁就話即係可以上岸啦。咁而家 zoom 埋睇下先。咁咧就係呢度有2條嗰啲即係通道喎，半空嘅通道喎。咁通常如果我哋咁樣褪埋去嘅話咧，就應該就一條就係船中間，一條係船尾，定係一條係船頭，一條船中間咧都唔知啦嚇。有時佢未必用晒2個嘅嚇，咁但係就有啲好詭異嘅紅色嘅燈照住嗰個咧，應該就係有時我哋咁樣褪埋去。如果我即係 all the way back in 咧，應該就係中間同埋尾嘅。咁但係可能佢又未必真係褪到咁後嚇，唔知啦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岸邊仲有啲咩睇先。先好似呢度有隻巨型嘅遊艇啦，叫 Bavaria 咁跟住而家應該慢慢咁樣褪緊埋去嘅，咁我哋或者等佢慢慢褪啦。今朝出嚟之前咧，就喺房度咧擺咗個time lapse 嘅，咁一陣間咧應該就會睇到佢點樣係褪前褪後，咁可能跟住又會見到，如果頭先係咁樣，即係喺呢個口，即係海口呢度入嚟嘅話，可能初頭就會見到左邊嗰隻celebrity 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停咗，又褪後，再睇翻轉頭咧就會見到即係 Disney 同埋另外嗰隻 Princess 啦。咁咧聽講呢個 Fort Lauderdale 咧係即係咪叫郵輪嘅首都啦嚇？咁咧你而家睇到咧喺遠處咧，亦都有一隻嚟緊喎。咁啊呢隻咧就係呢個都緊跟而入噶啦。咁啊呢隻咩船咧我都唔係好識睇。咁啊睇個樣有啲似 Disney 唔係好知嚇。咁 anyway 咁我哋係咯，而家已經有4隻嘅，我哋喺呢度啦。咁呢個第5隻。咁咧，而家咧亦都咧有啲巴士咁樣慢慢就嚟到咧，去準備迎接我哋呢班唔係打工仔，我哋呢班郵輪嘅客人咧係準備上岸啦。不如睇下可唔可以影到真係個太陽出嚟先。